每日輪證精選係由摩根大通帶俾你。港股呢個禮拜嘅交投都跌到去大概607、8億嘅，咁啊市況呢較為淡靜啦。睇翻呢9日啦，都係大概22,800啊至到23,300。咁資金方面啦，咁啊大市跌穿咗23,000點啦，令到呢目前嚟講咁啊恆指牛熊證個街貨分佈呢，咁進一步就係擴大到嘅。牛證嚟講呢，62%對熊證嘅3%嘅。牛證啦，咁重貨區呢，喺收回價22,300啊至到22,700啦，講緊都即係超過2,400張嘅期指㗎啦。熊證方面啊，為啲收回價啦23,500點嘅產品㗎。咁帶俾大家呢一隻嘅恒指牛證編號咧65366㗎，咁啊收回價啦22,388點，槓桿咧接近37倍㗎。港股咧回補翻上個星期五嘅一個上升裂口啦，都係考驗翻呢就係上個禮拜四嘅一個橫行區間嘅底部，咁大概22,700啊22,800點左緊㗎。恒指熊證咧編號60081㗎，咁收回價咧23,475點㗎，槓桿咧26倍㗎。